OK， 跟住到第二位出場嘅，咁首先我想講啦，我哋今屆 ST Stanley 希望大家記得啊。咁以下落嚟咧，呢位會有好勁，因為我個城市咧本身都出過勁人，未講係我哋邊個嗰陣時候咧，我先介紹咗佢業務先。大家做生意都係想啲生意再多啲啦，賺多啲錢啦，同埋識人多啲先。大家想唔想先？想。如果想，咁就要揾先啲先啦。有請媒體公關宣傳嘅先啲先。好，大家好啊！大家早晨啊！早晨。正能量先。好。咁我係媒體公關宣傳，專注做餐飲零售嘅 Cindy 啦。咁咧講下我嘅創業歷程啦。咁其實2017年咧，咁我哋就開咗 New Century Marketing 啦。咁我由100幾尺嘅單位咧，去到而家其實有16尺 office 啦。咁同埋有幾位嘅 partner 去到公司嘅人數達到去10位嘅。咁我亦都有一啲少少嘅成就啦，咁就係我之前 join 過一個第一屆嘅公展會 KOL 啦，咁亦都喺報紙度有寫過食評嘅，咁亦都喺 YouTube 度有做一啲嘅節目主持啦，同餐飲有關嘅，咁現亦都係 HKTV Mall 嘅生活百貨主持，所以有機會大家有時 lunch 喺 HKTV Mall 度撳下嘢買下嘢，可能會見到我直播緊嘅，都唔出奇嘅。好，咁呢啲就係一啲我哋嘅客戶啦，其實都係林林種種啦，包括一啲生活品味啊，一啲餐飲零售啊，或者一啲比較商業少少嘅，我哋都有去 support 嘅，唔同範疇嘅都有做嘅。咁我哋成日都講媒體宣傳啦，咁其實我哋都會幫客戶咧，其實主要登上啲唔同嘅媒體曝光啦，例如一啲可能係 lifestyle 啦，一啲傳統啲嘅可能紙媒嘅亦都有啦，一啲係運動型嘅或者一啲科技啊，甚至乎一啲係比較商業少少嘅，我哋都有去 support 嘅。咁另外當然亦都有啲係女仔嘅平台啦，一啲親子嘅平台啦、fashion 嘅平台啦等等，我哋都有去 support 嘅。咁除此之外，除咗一啲主流媒體咧，亦都有一啲唔同嘅跨平台分享啦，例如平時成日都講話 KOL 啊、YouTuber 啊、Foodie 啊呢啲咁唔同嘅平台，包括 OpenRice、IG、Facebook、小紅書、Google 啊、TripAdvisor 啊、大眾點評呢啲我哋都有 support 嘅。咁主力嘅目標都係想幫啲品牌去提升知名度啦，咁亦都係令到個受眾面越大啲越好啦。咁同埋最緊要都係 sell 嘢啫，所以就要促進呢個產品嘅銷售啦。咁同埋建立個正面嘅品牌形象嘅。好，咁我個範疇其實都好廣泛。平時聽話餐飲零售嘅做啲咩咧？咁餐飲其實最主要就係做一啲新店啊、新菜式啊、一啲優惠啊、節日啊或者一啲 IP 聯乘呢啲其實都好適合推廣嘅。而零售就更加廣泛，因為包括一啲零售店鋪啦，一啲可能食品產品會上架七仔啊、OK 啊、超市呢啲都啱嘅。咁而家新興嘅寵物用品啊、母嬰嘅護理呢啲都係一啲好大嘅市場需求啦。咁護膚品、電子產品呢啲都有去做嘅。咁當然除咗餐飲零售，仲有其他類別，包括一啲教育類型啦、NGO 甚至乎一啲商業嘅機構玩樂場地，我哋都可以幫佢哋推廣到多啲受眾，增強佢哋嘅生意嘅。咁分享一下咧，因為都有大半年冇 present 啦，咁最近半年做咗啲咩咧？咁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啲 showcase 啊。咁啱啱咧，阿 K 都有講話 ISO 好緊要啦。咁我哋亦都有客戶咧，就係因為佢有攞到呢一個 ISO 咧，咁所以其實咧令到佢喺媒體上面曝光嘅機會其實都會大好多，可以爭取多啲唔同嘅發布嘅。咁呢一個就係寵物移民同埋旅行嘅公司啦，咁去幫佢哋去做一啲發布，等佢哋吸多啲生意啦。咁除此之外咧，咁一啲翻新嘅寵物醫院，例如呢一個咧，咁都有幫佢哋去做啲發布。因為而家寵物市場都幾龐大，咁可以幫到佢哋做多啲曝光，咁等啲人啊，如果貓貓狗狗有啲咩情況，可以揾佢哋啦。咁另外亦都有啲寵物生活品牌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花果麗攬 EVA 旗下嘅其中一個品牌啦。咁就係一啲貓砂啊、貓嘅產品，咁我都有揾我哋去 support 喺一啲媒體度做發布，揾素人去分享。咁係你見到會有好多一啲正面嘅 comment 嘅。咁當然唔少得就係揾一啲 KOL 去做拍片啊，去影相啊，咁樣吸引翻一啲佢哋中意睇貓貓狗狗，或者佢哋本身都有養貓貓狗狗，就多啲機會喺佢哋度 online 落單啦。咁一啲母嬰嘅產品其實都係而家好廣泛嘅市場啦。咁例如啲身體護理嘅產品啦，咁濕疹啊呢啲我都有啦，咁所以都會去幫手去做一啲嘅發布啦。
咁另外當然亦都揾一啲親子嘅一啲 KOL 啦，講緊有過萬粉絲嘅，咁有啲好得意嘅 BB 啊，咁呢啲其實都係可以吸翻一啲相關嘅人士去收看啦。咁亦都有啲產前產後護理嘅品牌啦，呢個贊助品牌嚟嘅，佢推一啲自家嘅產品，咁都有揾我哋去幫手去推廣啦。咁另外一啲有趣啲嘅就係一啲 IP 嘅 crossover 合作啦，例如餐廳聯成咗肉桂狗呢啲 IP 揾我哋去幫手啦，咁亦都做一啲 IG 同小紅書嘅 foodie 嘅。咁另外松本清亦都同咗個 IP 微笑柴犬去合作，咁去吸翻啲人去佢哋零售商店啦。咁一啲有趣啲嘅活動場地，例如呢個射箭場咧，咁就佢之前喺荃灣開，去到之後再喺荔枝角再開多2間咁樣啦，咁就揾我哋做咗前後都有2轉嘅宣傳啦。咁呢個就比較近期少少，12月開嘅 A 家遊樂場都有揾我哋去 support 去吸啲客嘅。咁餐飲就平時成日講啦，啲越南嘅過江龍啦，甚至乎一啲比較好跑啲平民嘅餐廳，我哋都有去協助嘅，喺啟德零售館度去出報導啦。咁有啲行業嘅名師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有時有啲客可能會話：喂，其實我直接揾佢哋都得啦，啲平台我使鬼揾你幫手咩？咁但係其實主要有2大分別嘅，第一就係如果直接揾啲平台，其實都係將啲資料直接去陳述嘅啫。但係揾我哋咧，就可以將個故事包到最吸引。咁到時啲媒體出街嗰個方向角度都會比較有創意啲、有吸引力啲啦。咁第二就係錢嘅問題啦，都係錢作怪嘅啫。你直接揾佢哋 sales 報價嘅，咁幾萬蚊一個平台一個發布，咁好正常。佢逐個計，可能 website、IG、Facebook 全部都要另外俾錢啦。咁但係揾我哋講緊同一個價錢，其實已經做到10倍以上嘅曝光啦。咁除此之外，另外 KOL 平時都成日講啦，有啲都會覺得喂，我直接 inbox 個 KOL 都得啦，使乜揾你幫手啫？個唔同情嘅個分別就係時間成本好多，你逐個揾又要逐個報價，全部唔同海鮮價，一次性合作佢哋一定係報得貴啲嘅。咁而我哋長期合作都可以建議到最適合嘅 KOL， 咁同埋可以分析啲數據去 suggest 俾大家啦。咁第二就係單次性合作，其實都比較難控制內容同埋啲時間嘅。咁但係我哋長期合作就變咗可以確保個時間性同埋內容嘅推廣方向係一致咯。咁需要嘅引薦good referral 就係餐廳嘅負責人或者活動場地負責人啦。好嘅 referral 咧就係 digital marketing 嘅行家有好多合作啦，咁亦都一啲產品嘅總代理或者自家品牌都好適合嘅。咁 dream referral 就當然係一啲知名嘅零售品牌嘅市場部或者負責人啦，又或者係一啲連鎖集團式嘅餐飲嘅市場部或者負責人嘅。係啦，一啲 yes 嘅 question 就係、你問下人哋，你想唔想有 KOL 去宣傳你嘅業務啊，或者你想唔想你嘅業務去登上各大媒體去增加你嘅生意啊？咁呢啲都可以介紹俾我嘅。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多謝各位嘅支持。